Hello，大家好，今次我話 Minecraft 咯。隔離嗰個人講嘢啊， Hello，大家好，就係咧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我的世界高手。調轉咗啦，算啦。跟住我就係嗰個我唔哋今日記得咗。兩個係新手嚟嘅，其實喺呢個生存裏邊嘅新手，其實我哋係老手我都 Minecraft。係老手嚟嘅，其實。開始玩啦，係嘅。換翻冇隻。咁掘開始樹先啦。最原始嘅地。佢叫歌峰嘅，其實。呢棵樹好大咯。好搞笑，好長啊，唔係好大啊。好無聊嗰個笑嘅。有啲工具掘。未掘木頭點有工具啫？我哋掘地底屋仲好喎，仲有啲資源又唔使嘥木材。哇！掘完啦，好樣衰啊你！打你一錘先。喂，黐線！唔理3721。喂，黐線嘅。要還價。殺你啊 ！PVP 價錢咁快開始啊！劍都未整開 PVP。喂，就係啦！拜拜，執翻你啲嘢啦。俾翻我啊！我冇執你嘢，種棵樹啫。去咗邊啊？你 PVP 好渣，我覺得。定係我新電話好控制啊？我新電話好好控制。喂，你自己都揾唔到你自己到邊啊？我又揾到我啲嘢啦。見到你啊！咁我啲木材咧？你木材咪你執咗啦呢度。我都係唔好掘啲唔一樣嘅樹。掘翻一桶相同。我攞啲整咗木。我想整個斧頭先掘樹，跟住再整鎬。我都定係整係。鎬先？我已經整咗斧頭。斧頭幫。你係。黐線。好安靜咯，你咁樣一直唔出聲。唔通你哋瞓覺啊？瞓晒覺咯，佢哋都。梗係一掘到。你有冇開僵屍啊？唔記得咗開。我啲咩屋企未起完。但係我覺得我。起地底屋啦。但係我覺得我開咗仲係最難嗰種。僵屍都冇。挖僵屍出嚟啊！黐線啊！我整咗3個啊。 3個工作台我已經整咗一個佢啫。放晒啲木頭啦，喺我度放啊。唔可以偷。哇！我哋啲木材融合咗喺一齊。好多。一齊用啊嘛。好啊。喂，木條都要擺啊。我想整4格嗰種行落去嗰種。咁樣行落去嗰種。好啊！我先掘木先。地底屋，其實地底屋係最求其嗰種屋企。唔係咯，嗰地底屋只要起得靚啲咪好啊。但係你地底屋出邊嘅外表樣，所以佢令人嘔。邊有令人嘔咁誇張？令人嘔心，易死。咁玩 Minecraft 我又咪整到所有人咪死晒，好乾淨啊！我見到你揾到乾淨咯。乾淨有咩用？因為呢個人就係我隔離咗，我見到佢。咁我就叫你 P 高手就得啦。咁樣好似間寫咗。我要 P 高手咁你咧，你都係叫歌峰。喂，峰哥變咗。本嚟想打峰哥嘅啫。其實咧，其實我哋真正身份係同學嚟㗎。我哋真正嘅名係唔得講。但係真正嘅名係唔得講。以前你成日都講㗎，我記得。我而家先唔講。講咗人哋嗰個會教。唔得我。我終於掘到石頭。Yes 啊！我有60個有。好搞笑你嘅樣。我掘到超多木頭咯。起碼有成64個。睇下先。我仲拍緊片㗎，而家4分鐘。一直拍落去啊！唔好 cut 片啊！但係有啲事真係要 cut 片，例如你供翻嚟咁啊！
點解呢度火把冇石頭嘅？有石頭我掘到啊！石頭咪你下邊咯。唔係，我係話呢度啊。係喎，好似真係冇。你掘嘅地方都唔啱。黐線啊！嗰面根本就係沙。沙漠啊！唔好喺呢度掘啦，我哋走開。吓？咁啊唔要咗呢個地方啊？唔要。我要啊！我自己一個人住落去。你住一份過去又唔係沙，全部都係沙。我好似有嘢冇空間，因為我窮下做嘢。有辦法啦，我哋喺呢邊掘過去咪得咯。嗰邊又唔係沙嘅地方。好似整屋企喺呢度。咁上面應該有啲欄杆攔住，唔俾僵屍。你要封佢口。我攞木頭嚟整欄杆。喂，你自己都要掘㗎，唔好用晒啲木頭先得㗎。一齊用啊嘛！仲有欄杆，仲有嗰個木板。仲用咁多添？用一 set 啊！整多啲木條先可以整。木條超多。你又去邊啊你？你知唔知呢個我先攔住。